呢一個係2個月前嘅我，係啊，就係咁大個肚腩，隨手一支都係肥肉。而呢一個就係而家嘅我，成個肚腩消失晒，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近年好多香港人開始注重健康，你睇下啲 gym room 啊，開到周圍都係。究竟喺呢個環境之下減肥仲係唔係一件難事呢？今條片我就決定親身實測，用2個月嘅時間進行減重計劃，由呢一個身形減到去呢個身形，經歷咗啲乜，有啲咩心得呢？除此之外，街上面有邊一間食肆可以食得健康之餘又好味，完全唔會覺得辛苦呢？等我為大家試下啦，開播！各位早晨，今日係2026年1月22號嘅夜晚7點半。大家啱啱睇片頭咧都已經知道啦，其實今條片我哋要挑戰就係喺2個月內減肥挑戰，究竟可以減到幾多呢？開始挑戰之前嘅我咧，去咗體育館度測自己嘅體重係66.6 kg，因為我本身對減重減肥係完全冇任何嘅概念啦，淨係聽講啲人話要食少啲油炸嘢啊，唔好食甜嘢啊，戒飯啊等等嘅嘢啦。大家睇緊片嘅你咧，可能都會對減重減肥甚至係增肌嘅呢一類型嘅目標好有興趣。今次又等我親身試一次俾大家睇。今日其實已經係我減重嘅第3日，呢幾日都不斷摸索究竟我食啲乜嘢食物先至係對我嘅目標係最好嘅方向發展呢？我覺得可以做一個非常快嘅總結，我呢3日裏邊究竟感受如何，同埋我食咗啲咩，做咗啲咩呢？1月19號 Day 1，因為我當日同屋企人咧仲係喺台灣啊，所以食咗個鹹肉粽啦、小籠包，都幾多嚿下嘅，碗果每樣1/3。晚餐食咗一碗牛肉麵、荔枝啫喱同埋冬瓜茶。好老實講，第一日食嘅同平時真係冇乜分別嘅。1月20號 Day 2，早餐乜都冇食，啱啱先瞓醒啦，因為午餐食咗3隻雞蛋，加咗幾粒鹽咁樣啦。晚餐去咗食壽司郎，成13件壽司同埋茶碗蒸。宵夜就食咗魷魚絲。臨瞓之前咧先發現，哎呀，我今日完全冇食過菜啊！真係唔講唔記得啦，唔係菜啊！1月21號 Day 3，午餐食咗樓下3餸飯，冬瓜火腩、西芹、糖醋魚，都幾豐富下嘅。晚餐蠔仔泡飯加一碟通菜。如果早起身嘅話咧，食埋早餐就更加好啦。但係呢3日嘅飲食咧，我都係開始有根據咁樣去做嘅。點樣有根據呢？今次呢個挑戰咧係由 Covid 一個 app 去邀請我做嘅。我唔講咁多佢哋嗰啲咩資料啊，嗰啲好煩嘅嘢，我唔想同大家講住先。講佢哋嘅 app 點解可以咁幫到手。下面就有我1日裏邊應該攝取嘅卡路里啦，飲幾多水啦，食幾多蛋魚肉啊、蔬菜、澱粉質、油脂、水果、乳品類等等嘅，1日你要攝取嘅嘢全部 mark 低晒喺度，然後我每食一樣嘢 upload 上去呢個 app 咧，都會有營養師或者係 AI 咧幫我計算每一餐咧究竟我達標咗幾多嘅，即係就咁睇落去咧，好似打緊機做緊任務咁樣。咁我參加完營養師嘅1對1體態飲食分析之後咧，我就決定加入8週飲食改造計劃啦。但係大家一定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就係減重減肥甚至係增肌會唔會好痛苦嘅呢？所以跟住落嚟，我將會分享其中嘅3日作為我嘅起居飲食例子。究竟每日食啲乜，喺邊度買，做啲咩運動，選擇食物有咩心得呢？ Hello 各位，今日係我嘅1週減重減肥計劃嘅1週記錄第1日，其實已經係我進行呢一個計劃第4同第5個星期啦。Planning 咧，我哋差唔多已經進行咗一半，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得出我而家係有瘦咗啲咧？可能我唔知嘅體重啊，我嘅身體數字咧，我想喺最尾1日我先同大家公布。只可以透露少少，就係有啲進步，進展都唔錯。其實係而家嘅時間已經係3點鐘啦，下晝。唔好意思嘅各位，希望大家原諒下我呢個頭髮啦，太長啦，因為咁啱呢幾日係新年假嘅前幾日，所以就剪咗頭髮。一個美好嘅早晨，就一定要飲杯水先嘅各位。目標其實每日要攝取2600 ml 10杯呢個啦，大概啦10，但係我應該每日可能得8杯左右，遠遠都唔夠嘅，應該係有啲困難嘅對我嚟講，因為我有時係掛住用電腦，然後就咁啱冇晒水嘅時候呢，就冇飲到。咁今個星期我都挑戰要飲多啲水，同埋開始計劃運動就係咁啦。但係食嘢方面完全冇問題。咁究竟食啲乜嘢呢？今餐我就同大家食一樣周街都見到同埋非常之平嘅選擇，真係冇得輸。我覺得唔會因為你要 keep fit 所以會食貴咗咯。3餸飯，冇錯啊，就係3餸飯啊，又平又多菜又多肉，你話邊度揾啊？啲阿姨見我成個小朋友咁樣，啲餸狂咁塞啊！Day 1嘅晏晝就係呢一餐啦，哇！
好嘈啊！煎肉餅同埋蒸魚，同埋呢個雜菜涼瓜啊，有啲脆肉瓜啊，有啲紅蘿蔔啦，再加埋呢個先係重點啊！呢一罐 Coke Zero 係零糖嘅，非常之正。陪我捱過咗呢4個星期。如果你1個月冇食過麥當勞，冇食過炸雞，冇食過一啲你認為覺得好唔健康嘅食物，但係突然之間你有一餐竟然可以配上呢罐，咪成件事即刻冇咁痛苦呢？其實每1個星期裏面都應該飲4-5罐左右嘅飯呢，我就習慣食1/3嘅，但係呢，因為最近我要調節翻我嘅澱粉攝取量，所以我一日呢只可以食大概4份嘅澱粉，即係1/4做一餐嘅話就差唔多2份，差唔多已經。但我食4/1飯都夠噶啦，因為其實食埋其他餸咧就好飽噶啦成件事。呢度加埋連嘢飲連飯咧50蚊。各位食完嘢啦，通常咧減肥減重咧都係一樣嘢要特別做嘅，就係運動啦。咁但係咧其實我係通常都成日喺屋企啦，坐喺度啦成日都，所以咧係基本上運動係對我嚟講好陌生嘅。咁但係有一樣運動咧就非常之方便之餘咧，我係可以無痛咁樣玩咯。呢一樣嘢就係單車啦，踩單車。自從有啲共享單車之後咧，想踩單車真係方便咗好多。我每個星期咧都會踩2次至1次左右啦，每一次踩半個鐘左右。對我嚟講咧係無痛嘅運動，又可以散心啊！你話幾正啊？夜晚嘅時候咧就同屋企人去咗食呢個茶餐廳啦，有魚有菜有肉有瓜咁樣啦，係 good 噶 ，OK 噶，唔錯噶 ，good 噶。早晨各位，今日係 day 2 1點半啊，咁咧陣間我就要出去同老豆去睇醫生，所以我陣間等埋佢咧先至一齊食嘢。最後食咗手撕雞撈麵同埋呢隻荷包蛋，總共38蚊啫，係咪好抵呢？各位，平時咧我就喺屋企附近咧買菜食嘅。如果食咗啲快餐咧，有一餐冇菜咧，我就會食呢一樣嘢去到補充翻個菜嘅。就係呢個6蚊一份嘅青瓜，應該有啲靚啲嘅，好似呢啲咁樣咧就靚啲啦。最緊要係咩？6蚊一份。係啊，冇錯啊，就好似呢條片咁樣，成條咁樣拍啊，咁當然啦，一定要洗乾淨先啦，都污糟嘅。咁就見到啦，都幾多餐都係食呢個青瓜配肉做夜晚嗰餐。嗱，買嘢還買嘢啊，就唔好買錯咗薯片啊吓，要買呢，就買呢一隻便利店嘅即食三文魚，最緊要係味真味啊！嗱，呢個煙花味都唔差嘅，但係味真味最好食。見到啦，我又係非常之中意食嘅，補充蛋白質必須，呢個真係啱晒我哋呢啲懶人又唔想淨係食雞胸肉咁嘴刁啊嘛。OK， 今日係星期3，朝早嘅時候我係去咗 New Way 嗰度食一個餐啦。咁啱嗰度咧有一個飯，菜心炒牛肉，但係咧就麻麻地啦，所以就食咗一半啫。咁而家我夜晚暫時呢一餐咧就係食3餸飯，咁有肉餅啦，有蛋黃啦，有呢個脆肉瓜啦。我最中意食嘅喺呢個菜裏邊，因為咧爽口啲，唔會咁黐牙。跟住就有啲肉絲啦、肉碎啦，咁有薯仔，但係薯仔應該唔好食咁多，因為澱粉。咁有啲椒啊，同埋有啲雞喺度嘅，咁就最緊要係呢個 Coke Zero。而家咧其實已經進行咗 Covid 嘅減肥減重計劃，差唔多4個星期左右啦。其實我暫時咧覺得身體狀況係 OK 嘅，係唔差嘅。喺開始個計劃之前咧，其實佢就會幫我做一個6大嘅荷爾蒙評測嘅，由減肥名醫宋晏仁醫師咧聯手研發嘅 FLC 荷爾蒙評測。咁我嘅荷爾蒙分型係點嘅咧？佢就話咧我屬於 PA 型，P 就係咧脂肪容易積聚喺上腹，食完飯之後咧好容易攰同埋唔精神。A 型就有機會性功能失調。我聽完之後有一樣嘢好衝擊嘅，就係第一樣佢係話我唔係食得太多嘢，而係話我食錯嘢咯。所以其實我四肢唔肥，但係肚腩肥咧係有原因嘅。所以我嘅飲食就係要減少食刺激胰島素嘅食物啦，平衡我嘅荷爾蒙，即係可能食下海鮮啊、深綠色嘅堅果啊、黑朱古力啊，唔好俾自己太大壓力，其實係超級有幫助嘅。另外其實我呢2個月都發現咗自己食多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食物。我嘅任務最緊要嗰一樣嘢就係減少澱粉，即係食少啲飯啦，係。但係肉類同菜咧，我要食多啲嘅，有幾多食幾多咁滯，差唔多。咁所以而家我都盡量揾唔同嘅菜有肉類咁樣，保持住自己食嘢嘅嗰種新鮮感啊！唔好成日食都同一樣嘢啊嘛，多咗好多選擇，其實真係可以。我自己實測落嚟咧係冇餓親嘅，同埋喺我呢幾個星期之後咧，我就開始自己識得點樣分辨啲咩嘢食物係啱我食多啲啦，邊啲食物對我係冇咁健康同埋冇咁適合我啦。即係到時第日如果我好想突然健康嘅話咧，我就可以跟翻而家個模式去到飲食咯。呢啲係咪叫做終身受用啊？如果大家睇到呢度心喐喐想試下 Ko-Fit 呢個 app 嘅話咧，但係仲未決定到都唔緊要嘅，睇埋落去你再決定都未遲嘅，就係咁。
跟住落嚟就等我帶大家睇下街上面咁多美食引誘，邊一間餐廳健康套餐好食之餘營養價值又足夠嘅呢？ OK， 咁多位，我哋咧而家已經去到第一間餐廳啦。呢一間呢係叫做唔好指我啊，呢間係叫做米子啊。唔好意思，因為我社恐症發作，所以細聲啲講嘢，費事俾人望住。啱啱嗌咗個三色藜麥飯，係雞胸嘅，跟住呢就有一個必叫嘅燒鵝啦。之前食過嘅一個餐單，我覺得都唔錯嘅。陣間咩俾大家睇下佢嘅實物，究竟係咪真係好食，同埋咩樣噶啦。我哋嘅嘢食咧已經到咗啦，就係呢個藜麥雞胸飯。哇，勁大塊雞胸，我俾你睇下，勁大塊啊！真係忍唔住都要講句，大過我塊面啦。咁呢個餐盤呢，入邊有一嚿飯仔啦，咁就半個拳頭咁大啫。我嗌嘅胡麻醬啦，一隻烚雞蛋啦，啱啱嘅雞胸啦，有啲番茄仔啊，有大量嘅生菜啊，同埋兩碌熟米仔嘅。呢一件就係啱啱切嘅雞胸啦。一啲都唔聞喎，有啲黑椒味，同埋佢係暖暖地嘅，唔係凍嗰隻。試埋個飯先，餐廳嘅普通飯，跟住啲沙律新唔新鮮呢？個胡麻醬救咗成個餐，一啲都唔辛苦啊！食落個雞胸加埋個胡麻醬配落去真係唔錯，睇落去好似有少少硬硬地、鞋鞋地咁，但係咬落去呢唔係。呢一餐以健康餐為標準嘅話，10分裏邊我會俾8分。就咁樣，我哋去下一間。下一間我哋差啲脂肪唔為意，殺佢一個措手不及。我哋食 KFC。哇！你睇下，係葡撻店裏邊最出名嘅葡撻同埋燒雞啊！真係全部都係蛋白質啊！當然唔少得就係最無辜嘅飯啦。熱辣辣嘅蘑菇就係蔬菜，食飯梗係食少啲啦，食一半夠啦。跟住啲嘅燒雞啊，特別嗌噶，就唔係炸雞啊，炸雞好油膩，好多粉噶嘛，燒雞又冇咁肥啊，同埋係原生食物嚟噶嘛，仲有燒雞胸，真係見到都流晒口水啊！之後呢隻炸雞翼係炸嘅唔緊要，掠咗條皮咪得咯，係咪？原生食物。其實呢一個係真人真事嘅改編嚟嘅，都唔係改編，係真係我又偷食咗一餐嘅 KFC 咧，咁就有啲炸雞翼啦，照食喎，連皮照食喎，跟住咧就食埋葡撻啊咁樣啦，所以就唔係一個健康嘅例子咯。雖然我嘅營養師係冇責怪我，但係我都好內疚，千祈唔好學我啊！食一餐唔健康嘅唔緊要，下一餐我哋食翻健康就得啦。我哋食一間我哋平時喺街上面成日見到嘅米線。OK， 各位，呢一個就係我啱啱喺譚仔買嘅蒟蒻麵 Jim L 嘅套餐啊！哇，呢個係蒟蒻麵，我第一次食喎，透明嘅喎。喂，好輕喎個麵，都幾少喎。喂，其實好似米線喎，喂，其實好似米粉啊應該啊。Where's the 雞扒？雞扒唔係話好大件咯，仲有係咪應該有幾件啊？哦，都有嘅，都多嘅，同埋佢有魚啦，有雞嘅。跟住我再加咗個萵筍，係啦。試試佢個雞扒先，未試過喺譚仔食雞扒，好嫩喎，OK 喎，佢係冇皮嗰隻嘅。然之後咧浸湯嘅關係一啲都唔韌，我揀呢個係茄湯啊，係魚嚟嘅，應該係鯇魚。試個魚先，有啲辣辣地嘅味，點解 ？OK 喎，喂，呢個真係幾好食喎，唔差喎，有蛋白質啦。我另外再加咗呢個萵筍。我係好驚食嗰啲好難咬嘅菜嘅，所以呢個 very good。另外啦，重點就係一個蒟蒻麵，佢冇米線嗰種米味，你好似食緊米粉嘅粗啲嘅版本咯，唔差喎。其實我覺得呢個 Jim 餐就係10分裏邊，我會俾7分。各位早晨，今日咧我哋係做一樣非常特別嘅嘢，因為咧我哋嘅計劃接近尾聲咁滯啦。我哋今日咧就要去翻我哋第一日體育館啊，嗰度咧 check 翻咧佢一部體脂嘅機啊，檢測下我哋身體有咩變化咁樣。冇錯啦，就係呢部機啦，自我體質測試站。咁咧就係兩隻手擺上去咧，之後企喺上面。佢嘟咁樣咧，就可以測到你所有嘅體脂之類嘅嘢。究竟經歷咗2個月嘅節制生活，我嘅身體有咩變化呢？好緊張啊！結果我係減到63.2 kg， 之前嘅我咧係66.6 kg， 總共減咗3.4 kg， 體脂量下降咗3.7 kg， 成個身體嘅年齡後生咗11歲啊 ！Hello， 咁多位，我已經係新造的人，瘦了。
最後非常之多謝 Covid 幫我進行呢一個挑戰啦，最重要喺我減肥無從入手嘅時候，俾咗好多實質嘅方法我，特別係嗰個表咧做任務嗰個模式咧，好似日日打緊機咁樣，我係超級有動力嘅。之後就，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試下嘅話咧，建議大家透過資訊欄嘅 link 報名，了解咗自己嘅身體狀況同埋飲食問題之後咧，再配搭8週嘅課程去減肥，營養師都會根據每個人嘅狀態去調節每個人嘅課程嘅，所以係唔使驚好扯嘅。報名嗰條 link 咧喺下面資訊欄嗰度，記得輸入埋我嘅優惠碼 NUV， 首次報名咧只係需要99蚊港幣啫，各位，咁就希望大家如果一直對減肥減重都有困擾嘅，你哋睇咗呢條片之後都對你有幫助啦，就係咁，拜拜。